喺呢3分半鐘嘅片入邊，我會教你將把鉸剪變返新嘅一樣。首先要準備衣車油、2塊軟身唔甩毛同線嘅棉布，同埋你把鉸剪。每次裁完布，其實有好多細嘅棉絮或者毛毛黐咗喺把鉸剪上邊，所以每次用完呢，我哋都要攞塊唔甩毛嘅軟棉布，將刀刃同埋軸心上邊嘅棉絮呢抹返乾淨。萬一把鉸剪呢黐咗膠嘅話呢，可以倒少少酒精喺塊軟布度抹返乾淨，以防佢呢會生鏽。為咗防止把鉸剪生鏽啦，同埋保持佢嘅開合順滑，每1個月呢都要幫把鉸剪呢潤滑一次。首先將衣車油呢滴喺乾布上邊，平均抹一抹刀刃，然後滴1到2滴嘅衣車油呢喺鉸剪嘅軸心位置，即係呢螺絲嘅中間，跟住開合把鉸剪3到4次，咁啲油呢就可以滲入去螺絲入邊，等入邊啲棉絮呢跟住啲油流返出嚟。最後用另一塊乾淨嘅布呢將多餘嘅油抹走。如果唔係，下次裁布嘅時候呢啲油呢就會揩到喺你塊布上邊噶啦。如果裁布嘅時候發現會咬布，可以調校返螺絲嘅鬆緊，去保持返刀刃嘅密合度。記得千祈唔可以空剪，咁樣會導致2塊刀刃呢直接摩擦，會加速佢嘅磨損噶。裁布鉸剪呢只可以用嚟剪布料，如果你要剪紙啦或者膠帶拉鏈等等呢，會迅速破壞咗佢嘅刀刃，令到佢磨損啦同埋變鈍噶。如果鉸剪跌落地嘅話呢，有可能會導致佢嘅刀口受損，咁所以每次用完之後呢，記得合返埋把鉸剪，然後套返保護套，並且收納喺一個乾燥同埋通風嘅位置，避免剪超過鉸剪負荷嘅厚度。建議大家呢唔好剪多過2層嘅布料，如果唔係可能會影響鉸剪嘅咬合啦，導致有缺口啦，或者有可能會變形嘅。如果你係使用緊蒸汽燙斗呢，要確保鉸剪唔好擺隔離，因為有可能會導致佢生鏽。如果鉸剪真係唔小心掂到水呢，要即刻抹乾並且要上油。所有工具呢都會耗損。當你剪布嘅時候呢，如果覺得好吃力啦，或者塊布好似扯住嘅時候呢，即係代表你把鉸剪呢需要去打磨啦。建議大家一定要揾翻專業嘅磨刀師傅處理，唔好自己喺屋企隨便磨，因為角度唔啱呢會令到刀刃受損噶。咁要留意翻有部分鉸剪呢係唔可以打磨嘅，例如防滑剪啦或者狗牙剪。咁只要定期呢去做翻清潔啦，同埋潤滑翻保養咁就可以噶啦。如果有啲好難清潔嘅位呢，可以攞個掃走啲塵。只要大家勤力啲同埋正確保養鉸剪呢，去維持佢嘅密合度同埋鋒利度，咁就可以用好耐都冇問題噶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嘅話，記得去訂閱同埋 share 我哋嘅頻道啦。